喂，大家好，我次郎啊，咁就聽日咧就跑星期六嘅沙田啦。咁啊，記得幫手訂閱我哋頻道啦。咁就我哋先有動力再做嘅。咁就係啦，呢條片會介紹翻一條獨贏嘅二穿三，第一關會揀到第5場啦。呢場馬咧就快放馬比較少，應該可能得介運法響外檔殺上嚟，咁可以輕鬆咁放啦。如果係咁的話咧，我覺得咧跟住佢一隻就會好好跑噶。會揀到邊隻咧？就係11號嘅加州本事啊！呢隻馬啦，122磅啦，手上落騎啦。咁如果跟到呢個介運法的話咧，應該都可以賺到個慢步速形勢嘅。最主要嘅咧就係、其實有一棚馬，我諗7至8隻都係中字嘅跑法嘅。我覺得後面會擠擠碰碰會比較多啲意外添嘅。咁同埋有啲實力啲嘅馬咧都排外檔焗住留後。咁會唔會真係做到慢步速，跟住響跟前嘅馬有着數咧？咁我相信今次都大機會嘅。咁係啦，咁就上次第2啦，我諗佢今次都想保中嘅，所以先揀翻隻11號加州本事先。第2關啊，揀翻第7場啊，3班1000米直路賽嘅呢場犀利啦！我覺得呢場咧會好多，真係有成7、8隻喺度前面鬥放嘅馬。咁嗰啲包裝伯樂啊、年少多好都係快噶嘛。咁啊，上次贏嗰精彩復星就都係快嘅喎。咁手到齊來啊！巴閉王嘅試集都 OK， 都係快嘅喎。咁啊，再贏及第啊，咁好多其實都好快嘅。咁形成一個快步速，咁就會益晒後上馬嘅喎。咁我其實呢一場我就有隻都有之前有買開上年季，咁就係揀翻隻6號嘅會長之寶啊。咁啊，好似夾定咁啦，今次排埋個大外檔，咁啊14檔沿住條外欄，咁啊最主要嘅就係咩咧？換埋人添。咁黃寶嚟，其實我覺得佢都唔係騎得好掂啊，即冇得好掂隻馬。咁啊，今次換咗奧爾文，奧爾文呢個騎師就鬥志旺盛啦，唔使講啦。咁最主要係123磅啊，咁啊14檔123磅要換埋個好啲嘅騎師，咁咪有快步速。咁最主要送埋上次佢衝上嚟跑第2，末段做到22秒，咁多條件都配合嘅時候，咁呢場馬應該都幾大機會噶。咁個賠率又唔錯，咁所以第2關我會揀翻隻6號嘅會長之寶。